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小編。係咪睇得多已經開始唔想睇，直接飛走我個樣啦？係啦，咁咧就今集都係一間280尺嘅居屋啦。咁好快咁樣介紹啦，都係間兩房。咁呢間咧就做咗黑白灰，哇！但係出到嚟個感覺都幾舒服。我哋入房睇下啦。我唔特別介紹啦，應該大家都睇得多嘅，係啦。咁呢間都係主人房啦。地台床啦，一般做法啦。咁唯一少少特別就係介紹下呢個位置啦。我哋做咗個餐邊櫃，係啦。咁之後咧就冷氣機位置啦，因為我哋要帶入細房，咁所以咧都做咗一個反吸嘅燈槽，係啦。咁遮住原本細房嘅冷氣機喉啦。咁細房位置咧都想介紹下先，因為咧呢間咧就屋主會有個電子琴會喺呢一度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小朋友可能喺度練琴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啦。咁而呢邊咧都做咗張書台，同埋上面一個衣櫃、摺衫區、書櫃區同埋一個掛衣區嘅，係啦。咁小朋友嚟講，咁應該都好足夠嘅使用空間㗎啦。係啦，嚟到呢邊啦，咁今次我哋就想多光線感多啲，咁就所以咧就做咗一個同主人房一樣嘅長虹玻璃磨砂門啦。咁電視機啦，我哋做一個特色牆嘅，咁就都利用咗全屋嘅黑白灰。好，喺呢度。咁咧就今次咧，咁因為屋主都唔算話好多嘢，咁所以我哋就冇咗一個 L 型嘅櫃啦。咁就今次個色就少少特別，就係嗰個門後邊啊，我哋都可以做到一個嘅獅子櫃，係啦，可以擺下啲醬油架啊，或者係啲杯啊、咖啡用品啊等等啦。好，咁其實咧有時咧好多客都會問我哋究竟雪櫃呢邊好啊，定係喺入邊好咧？咁好 depends on 你揀嘅雪櫃 size 啦，同埋究竟你係咪好常煮嘢食啦？咁如果好常煮嘢食，都建議喺呢邊啦，咁直接廚房出嚟就可以攞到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係常嘅話，就會喺呢邊。咁呢邊你就會咁樣兜一個圈入去廚房位置啦。呢邊啦都係做咗一個鞋櫃啦，係啦，咁特別介紹啦。跟住洗手間啦，都係用翻原跡。係啦，睇得太多啦，所以我都唔介紹咁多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